拍緊。但係呢度可能有啲吊機啊，或者咁嘅滑輪啊，咁射落下低，下得拉啲鋪頭。咁所以呢個機，咁你睇到嗰條間啊，係嘛？意思就係佢行咗去嗰條間喺呢度咁樣包啦，上翻去。當然嗰度係有條路嘅，就咁嘅意思。咁呢度直行咧就係掘頭同埋個木嚟。即係我意思啊，陰公啊，會呢個窿咧可以穿到嗰邊。有陰公嘅，你過嚟睇下，你過嚟，你行過少少，20匹冷氣咁開出嚟睇。係喎，你過嚟呢度。唔凍嘅喂，你睇下20匹冷氣啊！你睇下呢度啊，吹住冷氣啊！叫下導遊先得㗎。講啦，繼續講。唔係嗱，你喺呢度咧，我就懷疑呢度如果有夾咧，有機會穿過嗰邊。咁變咗又啲礦咧可以喺呢邊出。如果唔係，其實好難將啲礦繞過山倒翻下嗰邊咁啊。係喎。即係所以睇條瀑布先。嚟先。呢度行到咩瀑布？幾百？我知啦，唔止入去啊。我唔入去。你睇。哇！咁咁靚即係我話呢度咧，佢係行到車嘅。即係話嗰啲礦車咧，可以喺嗰邊喺呢邊一路咁拉過嚟，呢度就倒落借話嗰個集中地方，射落下低拉走。我睇下咯。落去睇下。因為我琴日冇入㗎，呢度就冇電筒，入唔到搭馬。拍緊，你影翻出洞口先啊！喂，大佬唔好照住我，你唔好照住我得㗎你。繼續！今日真係開心啊！有2位資深車友咧，即係帶住我行下呢啲咁嘅。好，繼續。即係生活嘅文明啊！而家我哋揾翻，我哋應該去完瀑布先嚟呢度。冇問題嘅。唔係，因為我哋而家行翻真係出到去嗰個，唔翻轉頭㗎啦嘛。係。呢度出。唔係呢度唔會出去㗎啦，你唔會出去㗎啦。我哋唔會出去㗎嘛。呢度要上翻上層㗎，有機會上翻上層㗎呢度。如果我哋因為 GPS 睇咁多人睇，如果 compass 睇話就得。係通喺呢條呢個窿。係咪啊？知唔知啊？係好大風因為。即係我懷疑係東西咁樣貫穿嘅。哇！裝咗頂都係。佢驚佢冧裝頂。同埋留意下地下咧係有石屎痕跡，鋪過新做啊，裝咗頂啊。佢有鬼嘅之前，即係俾礦車行。好大風喎，真係。哇！喺呢度加固咗喎。加固咗係啊，驚佢冧啊呢度。呢個有啲前㗎，應該要加固。哦，呢個港島支線就呢度過啊。呢個揾到。好多係啊！唔係佢哋啲人做嘢或者咩咧，會入嚟嘅。呢條好線啊！哇！呢條好線，喂，好陰㗎咯喎，呢度唔好行啦係嘛？三呢張卡。嚇？張單先唔好照佢喺面好多。好啊。好啊。冇喂，如果嗰個洞咧唔係直轉咗個彎咧，見唔到光㗎啦。係。算啦。即係佢唔係筆直嘅，但係問題起碼都有120。呢個窿應該係通㗎，係。啊？呢個窿通嘅應該。我覺得係通嘅。